每個時代都有屬於佢嘅音樂。誰說時間片刻變陳舊？就算時間點樣流逝，音樂依然會長留喺世上面。有人話快樂嘅時候，你聽嘅係音樂；而難過嘅時候，你聽嘅就係歌詞。音樂除咗記錄每個時代，仲記錄咗你聽歌時候嘅感覺。我想我不會愛你這樣下去。呼吸音樂，為你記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又返到嚟貓姐嘅呼吸音樂啦。咁呢，其實咁多集啦，都係得我一個人喺度講嘢呢，就真係有啲悶嘅。所以今日啦，我就揾咗一個朋友仔，就係我哋嘅客席 NJ Ken 喺度同我一齊 hold 呢個節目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 啊。好啦，咁呢，其實今日嘅主題呢，就係白羊座啦。咁 Ken， 你對於白羊座嘅印象係點呢？我覺得咧，白羊座咧係一個開心果嚟嘅，成日咧喺一大班朋友裏面咧，佢成日都係搞氣氛嗰個嘅負責。不過咧，白羊座雖然係開心果啦，但係咧有時候咧都好優柔寡斷，好情緒化嘅，一時大起大落，中意大吵大鬧，好開心咧就好 hyper，好傷心咧就會係咁喺你面前喊。所以我成日都覺得白羊座係一個好難捉摸嘅一個星座嚟嘅。咁嘅話呢，其實同我上網揾到嘅資料啦，都幾符合喎。有人呢會形容白羊座呢，其實係一首 Tango，哇，好正啊呢個音。好啦，咁呢，其實白羊座啦，就係通常都係自信嘅代表啦。佢哋會好決斷咁樣去做自己追求嘅事啦，熱情奔放，同時追求刺激。但係咧，佢哋咧就同時有少少自我中心啦，又有自己一面啦，所以咧佢哋喺朋友面前都可以玩得好開心啊等等，而且咧佢哋亦都會好唔會點樣隱藏自己嘅情緒啦，選擇率性咁樣去表達咯。好啦，咁咧如果想了解多啲白羊座嘅話咧，我哋一齊嚟聽下呢一首歌先啦。Shakespeare 的對白不再精彩，伊麗莎白泰勒的眼眶留下愛戒嚴後古老的眼淚，拜拜飛快而永遠，只留身體在狂歡，心就沒負擔，耳朵被音樂塞滿，好像雲端，沒有什麼不能被改變，就像沒有什麼值得被改變。一整夜，眨眼一瞬間，是愛燒熱我眼睛的黑色，誰能逃得出我的催眠？我會讓你心甘情願把一切都給我，只要看着我的雙眼。誰來燒熱我眼睛的灰色？誰能知得出我的坎坷？我會讓你跌入深不見底的快樂，無法忘記我的雙眼。咁頭先首歌呢，就係由林宥嘉唱嘅《顏色》啊。呢首歌呢嘅作曲啦、編詞啦，都係由李泉一手負責嘅。李泉究竟係邊個呢？大家有冇睇《我是歌手》呢？
李泉呢，就係當中其中一個參賽者啦。佢呢，成日都喺大陸啦，被譽為一個創作嘅才子啊，係好善於用 jazz 啊一啲比較 blues 啲嘅音調呢去編寫歌曲嘅。咁咧喺歌詞裏面啦，咁又講到話用咗人面獸師啊、伊麗莎白啊嘅太提嘅眼淚啊、莎士比亞，甚至用埋埃及妖后呢啲嘅詞語咧，去作為呢一個嘅歌詞其中一個開端咯。咁其實呢啲物件啊、呢啲事物咧，其實俾人感覺咧都其實好有神秘感嘅。咁而喺歌詞裏面呢，就用咗揭穿啊、解開呢一啲嘅字眼啊，咁其實睇得出呢，白羊座其實係冇神秘感嘅。佢所謂神秘嘅面紗呢，其實一早已經俾人揭開晒噶啦。佢好直白啦，佢亦都呢，作所謂象徵住嘅神秘感呢，係全部都冇噶啦。係啊，其實我都覺噶，因為呢，白羊座啦，佢哋會相對於保留神秘感，更加咧會中意去到直率去到表達自己嘅感情啦，同埋自己嘅諗法啦。你根本就唔會俾到人想像或者猜測嘅空間咯。咁我覺得呢樣嘢咧就同天蠍座係好相反啦。身為一個天蠍座覺得，因為天蠍座咧其實佢哋就會反而覺得，如果人哋知道晒佢嘅想法啊，咁樣就係會有少少不安啊、唔習慣啊，佢哋會想保留神秘感，去到俾對方去到留少少吊下人咁樣啦。無論係咩方面都好，咁但係白羊座呢樣嘢就完全係相反咯，佢哋嘅做法。同埋咧，白羊座咧表達情感咧，其實都係表露無遺嘅。咁就好似歌詞裏面咁樣啦，我會讓你心甘情願將一切交給我，只要看着我的雙眼，就好似佢有無窮無盡嘅魅力咧喺佢雙眼裏面出現。只要你望住白羊座嘅眼睛咧，你就會好似墮入迷河咁樣嘅感覺啊！其實咧，雖然我唔識白羊座嘅人啦，但我覺得有個白羊仔喺身邊咧，其實真係幾正嘅，因為咧，真係好直白啊，又好嗰種好陽光嘅感覺咧。作為 A 零嘅你係咪好有興趣揾一個白羊座嘅男朋友呢？係啊，但係應該相處唔到咯，我天蠍座咁相反講到，應該可能會鬧交每一日都。係啦，咁咧同埋咧，因為我覺得顏色呢隻歌咧，其實係即係你嗰種殺人嘅感覺，其實同時係代表緊慾望啊嘛。咁咧，我覺得如果係牧羊座，佢哋咁直白去到表達自己感情啦，本身話 PD 食緊蕉啊，話說各位聽眾。跟住呢，佢哋本身已經咁直白去到表達緊自己嘅感情啦，然後佢哋又係一個咁熱情火熱嘅人啦，佢哋嗰種眼神呢，係真係會有一種好熾熱嘅感覺，你可以 feel 到佢嗰種好無窮無盡對你嘅慾望，佢條火喺你身邊咁嘅感覺。係啦係啦，咁好啦，咁聽完呢個咁熱情火熱嘅白羊座，我哋一齊嚟睇下白羊座嘅另外一面啦。你的電話我還是接了，你約見面我還是去了，你傳的晚安我照常回了，這樣夠嗎？讓自己忙碌，證明還活着，讓朋友陪我都不好意思了。我說不愛你，你也就相信了，這樣好嗎？好嗎？你敢不敢承認我愛上你的話？你敢不敢說和我像愛我一樣，發自內心的堅決？你敢不敢愛一個人如此卑微？我還是接了，你約見面我還是去了，
你传的晚安我照常回了，这样够吗？够吗？让自己忙碌证明还活着，让朋友陪我都不好意思了。我说不爱你，你也就相信了，这样好吗？好吗？你敢不敢承认我爱上你的坏？你敢不敢说跟我像爱我一样，发自内心的坚决？好啦，咁咧啱啱播嘅歌咧就係徐佳瑩嘅兩首不敢啦。其實呢隻歌咧就聽個名就已經覺得好白羊座啦，就有少少挑釁意思咁。你係咪唔敢啊？咁樣嘅感覺啦，亦都好符合白羊座本身一個好勇敢啊、好轟轟烈烈嘅特質啦。然後咧，佢嘅歌詞啦就講到你敢不敢承認我愛上你的壞？咁咧，其實佢哋就算對佢哋嘅感情有冇結果都好啦，佢哋咧都係會好勇於承認自己嘅感覺啦，就唔會有所畏懼或者介意他人嘅目光嘅。而且即使咧自己做錯都好啦，佢哋都會選擇正面咁樣去面對啦，唔會話需要隱瞞自己啊，或者隱瞞身邊嘅朋友咁樣咯。我覺得咧呢一首歌咧，其實就係有一種感覺，就係白羊座喺度審問緊對方嘅感覺啦，即係可能對方佢哋兩個嘅戀情係 fail 咗嘅都好啦，但係咧佢就會係承認自己遇到錯嘅人啦，就反而喺度好似話緊對方，喂，你敢唔敢認其實我哋係一個唔啱嘅人啊？你敢唔敢認就算而家我哋已經係 fail 咗都好，你都仲會去，你揾到我都仲會係見你，我都仲係中意你啊！你敢唔敢承認呢樣嘢？咁樣嘅感覺啦，就好符合到白羊座本身佢哋好直率嘅呢一種嘅個性咯。好啦，咁你啱啱講完一啲關於白羊座嘅感情，咁我哋一齊再聽下一啲白羊座嘅歌啊！不确定就别亲吻，感情很容易毁了一个人。一个人若不够狠，爱淡了不离不弃多残忍。你留下来的垃圾，我一天一天总会丢完的。我甚至真心真意的祝福，永恒在你的身上先发生，你还是要幸福。你千万不要再招惹别人哭，所有错误从我这里落幕，别跟着我铭心刻骨，你还是要幸福，我才能确定我还得很清楚，确定自己再也不会占据你的篇幅。明天开始，这一切都结束。觉得再见可以很单纯，我甚至真心真意的祝福，永恒在你的身上先发生，你还是要幸福，你千万不要再招惹别人哭，所有错误从我这里落幕，别跟着我铭心刻骨，你还是要幸福，我才能确定我还得
最纯粹的孤独，最孤独的孤独。頭先呢首歌呢，就係由 Hebe 主唱嘅《還是要幸福》啊。咁對於白羊做一個唔習慣平淡嘅人，最主要瀟灑離場嚟講呢，其實歌詞裏面亦都有提及到，如果你覺得好幸福，半夜簡訊我就無需回覆，因為你嘅喜悲已經有容身之處，我亦有能夠純粹嘅孤單，最孤獨嘅孤獨。對於白羊座嚟講，最純粹嘅孤單就好似表面上睇落去好開朗，但係其實佢嘅內心一直都係一個孤單嘅人，一直希望渴望人哋關心佢，理解佢。對於佢獨行獨斷一啲唔中意同人解釋，其實好多人都難以認同，但係其實佢就係希望通過自己嘅獨立贏得人哋嘅認同。表面上好似3分鐘熱度，但係其實呢，佢係一個最重視，亦都係最習慣有人喺佢身邊陪伴。但係一旦冇咗陪伴嘅話，就係傷心得最深嗰一個。把太细的神经割掉，会不会比较睡得着？我的心游走灰色的监牢，关着一瓢黑色念头在后脚。把太硬的脾气抽掉，会不会比较被明了？你可以重重把我给打倒，但是想都别向我求饶。你是魔鬼中的天使，所以送我心碎的方式是让我笑到最后一秒为止，才发现自己胸口插了一把刀子。你是魔鬼中的天使，让恨变成太俗气的事，从眼里流下谢谢2个字，尽管叫我疯子，不准叫我傻子。把太硬的脾气抽掉，会不会比较被明了？你可以重重把我给打倒，但是想都别向我求饶。你是魔鬼中的天使，所以送我心碎的方式是让我笑到最后一秒为止，才发现自己胸口插了一把刀子。你是魔鬼中的天使，让恨变成太俗气的事，从眼里流下谢谢2个字，尽管叫我疯子，不准叫我傻子。去拼凑我们的故事，我懒得解释爱怎么解释。当谁想看我碎裂的样子，我已經有頑強重生一次。好啦，咁啱啱呢隻歌又係 Hebe 主唱嘅《魔鬼中的天使》啦。咁呢，其實 Hebe 本身呢，佢就係牧羊座嘅。然後呢，亦都曾經俾人評為一個最牧羊座嘅女歌手啦，因為佢嘅歌入邊呢，點都會帶一種好轟烈啊，或者一種好直率嘅感覺啦。同時呢，佢係就算係祝福一個分咗手嘅人都好啦，當中都有一啲帶種不甘心嘅祝福啦，甚至乎有少少詛咒嘅感覺啦，就好啱牧羊座嗰種
好倔強啊，唔甘心嘅感覺啦。咁呢，呢一首歌啦，亦都係被評為最牧羊座嘅歌喎。咁呢，因為佢啦就係講一個人愛得好失心慌咁樣嘅感覺啦。佢歌詞呢就講到只准叫我瘋子，不准叫我傻子。有啲人呢會覺得啦，白羊座喺度燃燒自己嘅青春，用自己嘅全部去愛一個即將會成為人生過客嘅人，其實係一件好傻嘅事。但係其實佢哋反而會覺得人生本來就係轟轟烈烈嘅，要愛到遍體鱗傷先算係真係愛過，係咪好虐心呢？但係其實啦，有時呢，白羊座都會視呢一啲好轟烈嘅行為視為一種愛過嘅證據，反而就會令到自己好辛苦啦。同時呢，佢哋呢亦都唔在乎天長地久，佢哋只係在乎曾經好擁有，即使咧係冇好結果啦，佢哋覺得咧只要幸福過就夠啦。即使最後係遍體鱗傷都好，佢哋都會感激對方嘅存在咯。而且佢哋咧最後啦都唔會為自己嘅行為去解釋啦，選擇堅持自己嘅意見。而且咧佢哋最後歌詞啦亦都有講到，把太硬的脾氣抽掉，會不會被明了？就好配合到啦，白羊座我哋本身就好倔強啦，唔會去到屈服於人哋嘅口中啦，呢一種嘅特色嘅。好啦，咁聽完呢一啲白羊座嘅歌啦 Cancer 你覺得呢？你會唔會白羊座同你想象中有啲分別啊？都會有噶，即係冇諗過原來白羊座而喺內心裏面都咁中意獨行獨斷喎，仲以為呢，佢中意啲群體活動啊，最中意 social 嘅人就應該都係白羊座。係啦，即係都應該會覺得係啲優人。冇錯。係啦，咁呢，我呢揾到嘅資料其實反而就係講啦，雖然白羊座佢哋表面睇落好好玩啊，好優啊，係個開心果，但係其實呢，佢哋都會有自己好個性啦，好獨斷獨行嘅一面啦。而且咧，佢哋咧嘅感情仲係好轟烈嘅。不過可能因為咁咧，所以咧佢個人成日都咁轟烈，你會覺得同佢玩開心啲。冇錯，即係做朋友永遠都係最好啊！男女朋友啊，真係要考慮一下先得啊。係啦，呢啲咁近嘅性格，未必個個都啱啊嘛。係啦，咁咧今日咧我哋嘅節目就完啦。希望大家喺聽完你對歌之後啦，白羊座嘅朋友都會喺當中揾到共鳴啦。啊，係啦。同埋提提大家，4月3號咧就係樹人 dance 嘅 annual performance 啦。咁咧貓仔我都會跳噶，記住嚟睇啦，拜拜，拜拜。